而家做餐飲咧，已經唔係講緊話你啲嘢夠唔夠正，啲味道夠唔夠好味，其實咧已經捲緊嘅係講緊你嘅細緻，你嘅服務夠唔夠到位？你覺得點解？用我鋪頭為例，第一啦，我一定係要求我啲員工咧一定要主動去幫啲客人去落單啦，了解客人嘅需求。第二啦，就係我係要求必須我哋嘅醬汁係自己秘製嘅，係唔會用嗌鋪翻嚟，因為咁樣咧，啲客人咧就會咧食唔到我哋鋪頭嘅特色啦。其實咧口味只係一個門檻嚟嘅，以前呢啲嘢好食，呢啲客人就會排住隊嚟幫襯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如果要生存落嚟咧，就係一定要注重細節。就攞我鋪頭啲熟客嚟講啦，包括我自己或者我啲員工啦，其實佢哋每次嚟親，佢哋嘅要求無論係走葱啊，或者走蒜啊、少油啊、少鹽啊，甚至乎佢哋食開啲乜嘢嘢嘅習慣啦，我哋周不時候都好自然地講問佢係咪照舊啊咁樣嘅。呢啲細節位咧都會令到啲客人咧會覺得好似翻到嚟家嘅感覺咁樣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餐飲咧鬥到最後咧，一定係鬥我哋嘅本質。你做得有幾真、有幾細心、有幾細緻，咁你嘅回頭率先至會夠高，你嘅熟客食完先會繼續翻嚟。所以你哋覺得咧？